平時咧有啲客咧想揾一啲盤咧係近 Skytrain，但係咧又唔係話勁近得喺隔離咁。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咧，就會係咧距離 Skytrain 大概10分鐘揸車左右，或者5分鐘，視乎咧你揸得幾快嘅。距離咧 Burcurrent Skytrain Station 啦5到10分鐘，或者落翻去 Low Heat 咧，其實咧都相當之方便嘅。今次同大家介紹一個盤咧，就係 Sunday on Grant， 一個咧全新 Move-in Ready 嘅 Townhouse 盤嚟嘅。種類咧就會有啦一房加廳、3房加廳嘅 Stack Townhouse 啦，或者好似我而家處身呢一個，就會咧係一個 Non-Stack 成棟個3層3房加2個釘嘅。係你冇聽錯，係有2個釘嘅，即係好少聽到咧係有2個釘嘅 Townhouse。今日咧同睇呢個咧，處身於呢個位咧，其實咧後邊就會係咧 Single House 嚟嘅，比較處於 Burcurrent 咧一個 Residential Neighborhood 少少嘅，唔係咧比較嘈雜嘅地方，所以咧係舒舒服服咁，但係咧你就會有一個小社區嘅感覺，唔係話距離繁囂好遠，但係咧你揸車過去咧，亦都唔會話咧要揸好遠咁。而家唔講咁多 ，Let's go 嚟睇下。首先咧，同大家睇咗一個咧3房加 double 釘嘅單位，呢個單位就會係咧1483尺啦，去到咧1497尺嘅。視乎咧，如果你係 corner 嘅話咧，就會大少少嘅，所以咧內嗰個咧就會係咧細少少1483尺。花園行入嚟咧，你大門咧。門口啦，正常嘅都會個玄關衣櫃同埋咧你嗰個咧 data closet 喺一度嘅。呢一層咧就會主要係你嘅 entertainment area 啦，同埋咧就會有一個 powder room 係供咧你嘅客人使用嘅。呢一個位咧入嚟咧就會係直接咧由花園入嚟，所以咧係冇任何咧樓梯，所以咧係直接由花園行過嚟呢邊咧就平入嘅。所以咧有輪椅啊或者咧行動唔係好方便嘅話咧，直接入嚟唔需要咧有任何障礙嘅。咁入到嚟呢個 floor 啦，廳咧就會係分隔於個廚房嘅飯廳嚟嘅。廳嘅望嘅景觀咧就會以望南，即係望翻去咧另外嗰邊 Stack Townhouse 為主。私隱度咧就會比較低少少，但係嘅話咧，因為你有兩邊採光同埋內園嘅話咧，景觀上咧少少遮擋，但係等啲花花草草高身啲嘅話咧，你私隱度就會高啲嘅。但係採光度咧向南嘅單位不嬲咧都係好嘅，因為始終地咧，如果你齋望北嘅話咧，採光度比較爭少少。擺到一張 L 字超大型 sofa 啦，喺 Sunday on Grant 呢個盤入邊咧，佢係每一層咧都會咧係一個冷暖氣嘅 system 咧喺度供給嘅，所以咧唔使驚話咧夏天會覺得太熱啦。但係同一地咧，佢都會有埋咧 baseboard heater 咧，每一個室房咧都會有隻 powder room 啊、廁所啊、房咧都係會有包備嘅。咁喺個 living room 隔離咧就會係你嘅客廁。呢個客廁咧就比較的式少少，但係咧我開埋水添㗎，即係咧可以攞嚟洗手啊，同埋下邊都有一個大嘅櫃桶仔啦。如果話要擺嘢嘅話咧，佢都有一個位可以攞嚟擺嘢。依間咧就係 Harry Potter 間房嚟嘅，但係咧而家咧就做咗咧 powder room。坐喺度咧，其實嗰個空間感咧都唔會話咧好窄嘅，所以咧 Harry Potter 依間房咧都比較幸福少少。跟住咧去到咧個廚房位啦，呢個廚房嘅話咧就會係置中咗啦喺呢個客廳飯廳嘅中間，就比較設計咧好似咧模式嘅 townhouse 咁啦，好似喺 Bird Mountain 啊佢嘅Valley Park 咁樣，都會係咧由一個咧有啲則咧就係由廚房分隔，有啲則咧就係個廚房咧係喺另一邊嘅，就視乎 configuration。但係呢個廚房咧雖然地咧就只係得14尺闊呢依間屋，但係因為個空間感上啦，你高樓底大概咧呢度係9尺樓底，而令到咧嗰個空間感好大。呢個長身嘅 island 咧，真係如果你攞嚟煮飯嘅話咧，你會好中意，因為你可以搓餅啊，或者呢邊其實可以坐添，因為咧佢就中空咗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朋友嚟嘅話咧 ，gathering 呢邊可以坐，洗碗碟機 standard 配備嚟㗎，全部咧都係用咗咧 Ferragamo Milano 嘅。咁 pantry 位開埋俾大家睇，都有成紮位可以攞嚟擺嘢嘅。
咁呢個配備咧，其實咧就係 Ampton 嘅 standard 配備，就係好似之前嘅 Dual 咁咧，佢咧都係用咗咧呢啲黑色嘅板面咧去做嘅。咁微波爐咧就會係咧你嘅焗爐啦，同埋咧嗰個爐頭嘅隔離嘅。咁其實下邊咧都有其他唔同 size 嘅櫃啦，你嘅沙煲、冷餐啊，或者任何需要擺嘅配備存放 gadget 嘅話咧，佢都有好多咧櫥櫃咧可以俾你擺到。個飯廳嘅話咧就會咧黐住個露台嘅，正啱啦！而家咧秋風起咧，而家開始落葉啦，其實可以 feel 到咧呢個露台咧個私隱度咧，同埋因為隔離屋嘅大樹啦遮住晒啦，所以你嘅 privacy 都幾高下，同埋佢啲 fans 咧係比較高身少少。等陣出去睇，講埋個飯廳先。飯廳咧而家咧就獨處呢個位啦，擺到張6人餐台嘅。呢間屋咧係走一個咧深色嘅 colour scheme。等陣睇另一個3房個 stack 嗰個 townhouse 就會咧係咧佢係淺色嘅 colour scheme，所以可以睇到一個咧顏色嘅對比嘅。記住喎，呢一個 townhouse 呢隻咧 double den 呢個咧就係一個 non-stack 嘅意思，即係咩？佢咧係唔需要 share 一樓呢一層，同埋咧你如果你係買 townhouse 樓上住咧係 share 嘅。呢一個咧直接咧就係你自成一個，唔需要咧由下邊一個人咧同你 share 呢一棟樓嘅，成棟咧都係你自己嘅。隔離咧都配咗一個 pantry 仔啦，但係咧如果交樓標準咧就係冇呢啲櫃嘅，自己咧可能咧就去 IKEA 咧買個咧酒櫃咧可以嵌入去嘅，但係咧就呢個 bonus area 你想變成 pantry 啊或者其他 storage 嘅話咧都可以咧攞嚟配備擺嘢。飯廳行出嚟呢個露台啦，頭先都話啦，因為咧有前邊single house 嗰啲樹咧遮住咗啦，所以你私隱度咧比較高。同埋呢啲 fans 咧，其實就算如果住隔離有人住啦，我大概170、168左右啦，冇再鞋過168啦。咁其實咧就依邊咧都係咧高過我嘅，咁所以其實咧你個私隱度咧包住你咧自成一角咧，出唔地咧就唔會睇到你。加上呢度咧就可以攞嚟燒嘢食啊，或者咧你有狗啊，或者咧想種下嘢嘅話咧，前面花園同後邊花園咧。呢啲 pace 嘅地咧，你係可以種嘢，係 strata 咧係管唔到你，你淨可以擺個 pot。但係咧，如果你想種落嚟咧，就比較不可能地唔可以嘅，因為咧泥嘅地方咧係 strata 管理嘅。上到嚟2樓啦，2樓嘅話咧就會係有2間房啦，一個廳浴室同埋你嘅洗衣機、乾衣機咧就會喺晒呢一層嘅。第一間房嘅話咧就會咧係同客廳一樣望翻係南面嘅。咁呢一間房嘅 size 而家咧擺到張 queen size 床啊，或者 double 床咧 king size 床都係可以嘅。床頭櫃擺兩側嘅話咧，都會仲有好多位可以走動。小朋友房嚟講嘅話咧，其實咧都會比較大啲，或者咧做成一間房，你將床褪過嚟，隔離咧想擺張台仔嘅話咧，做嘢都可以。如果話小朋友房嘅話咧，呢一間房咧佢就開心死啦，因為咧佢可以擺到好多衫或者玩具咧，都有成個 walk-in closet 咧都可以咧擺到晒咧唔同嘅衫褲褲鞋襪玩具都仲可以嘅。一間房嘅隔離咧就會係你嘅 full size 洗衣機、乾衣機都係用咗咧 Samsung 嘅。咁第二樣個房咧就會係咧呢個浴室。浴室嘅話咧就會係 share 嘅，呢兩間房就會係用咗浴缸啦，但係咧下邊都有咧好多 pantry，sorry 好多嘅呢個櫥櫃位咧都係咧可以咧攞嚟擺下其他嘢嘅。咁咧呢個浴缸都係正常 condo size 浴缸噶啦，都會比較咧深嘅。設計上嘅話咧就比較簡潔啲，直接咧就鋪咗咧大塊嘅白色嘅 tile 嘅，但係咧佢就有少少嘅 contrast， 白色嘅 tile 啦，配備上咧櫥櫃咧就比較係木紋同埋咧啡色嘅地板嘅，做翻一個咧比較明顯啲嘅 contrast 喺度。咁由個浴室行過嚟咧，隔離咧就會有一個咧linen closet 俾你可以擺下毛巾啊，或者其他咧雜物都可以。依間屋咧頭先都講啦，有2個廳，第一個廳咧就會係喺呢一層嘅，而家咧就做咗一個入場嘅 storage area 同埋坐位就俾小朋友用嘅，但係實質交樓標準嘅話咧就會係咧去到底，所以你仲有咧呢一個大概2個 feet 嘅位咧可以嵌入去嘅。依間咧就暗房嚟嘅，但係咧都有燈照明，所以咧小朋友玩嘅話咧，可能咧呢邊睇到嘅人咧就會比較少啲，因為咧
就會係自成一角。但係咧，如果佢想 camping 啊任何嘢嘅話，呢邊咧都可以做到嘅。有時咧就好多人咧揾一啲咧有2個釘，因為咧可能咧兩公婆想揾多啲地方攞嚟做嘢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 perfect 嘅例子，因為咧呢度可以一間房做嘢，跟住老公咧有另一個位咧可以咧用埋上面個釘嘅。咁行過嚟咧睇埋咧望北嘅房嚟嘅，北嘅房咧就會細少少啦，就會係而家擺咗一張單人床喺度。但係其實如果話擺張 queen size 嘅話咧，其實都有好多走動嘅空間嘅。呢邊嘅話其實望翻去啦，嗰個景觀上咧就會比較開揚啲，因為咧隔離嗰間屋咧而家仲唔會賣啊搬啊任何嘢嘅。佢頭先咧個 sales 都話啦，前邊呢啲樹嘅咧業主咧係非常之中意，所以咧佢都唔俾佢斬嘅。所以你可以見到一個大花園，私隱度嘅話咧，雖然佢係住喺度，但係咧你都會有啲樹啊樹枝啊遮住咗，你嘅 privacy 咧就會比較多少少嘅。頭先都話個露台嗰個 fencing，嗰個 fencing 下邊呢邊咧就會係咧去到頂，所以咧後邊嗰條路咧，即係呢個 fence 同埋前邊你自己個 fence，其實呢條咧係一條 dead end 嘅路嚟嘅，所以係為咗咧以後咧，如果咧隔離嗰2間屋賣嘅話咧，發展商已經 Anson 咧起埋條路出嚟，未來咧就會變成一條通嘅路。但係暫時嚟講嘅話，喺呢個 moment 入邊咧，佢呢條路咧係唔通嘅，所以咧唔會有車會入嚟呢邊咧，跟住你揸翻出去路邊，所以咧就比較咧唔會咁煩囂呢個位。上去3樓咧就會係你嘅主人套房天地啊！呢一層咧，成層咧都會係主人套房嚟㗎啦，都會有咧 AC 啊、heating 呢一嚿嘢喺度。佢咧都會有一個咧 wireless panel 咧，供給咧，如果要轉冷氣啊、暖氣啊，都係咧可以喺呢個 pad 度咧可以進行晒嘅。一間房咧相當之巨型嘅，而家咧擺到一張咧 king size 床。如果話咧要擺 double 2張 double king 啊，都好多位咧可以將嚟走動嘅。樓高咧佢就冇做咗咧，好似 Bird Mountain 嗰啲 style 咁咧，作為一個咧 vaulted ceiling，但係咧佢嗰個空間感都相當之多嘅。因為加上啦，佢咧就會有呢個露台，露台咧就朝頭早咧可以嘆下咖啡，或者咧其實遠望咧，你而家望到出去咧係望到去咧 Burkelam 嘅山景咧，同埋咧 high rise 景咧係喺呢一邊嘅。呢個露台其實唔話算好大，但係咧都足夠擺啲盆栽啊，或者咧擺張凳坐喺度都 OK 嘅。咁間房嘅 size， 依間始終都係佔據晒啦3樓呢一層，所以咧都會比較大啲，同埋佢都擺咗一個咧比較大嘅櫃喺度，可以攞嚟擺嘢。咁有2個 closet 嘅，一個咧就會係啦 walk-in closet 啦，另一個咧就會係正常嘅拉門 closet 喺一邊。但係講到咧最正嘅話就係咧呢一間咧私人辦公嘅 second den 啊，呢一個 den 嘅話咧而家咧做咗咧入牆櫃啊，同埋咧台面，所以咧如果咧要做嘢嘅話咧，上下做嘢2個人翻工唔需要咧喺度咧聽到隔離聲，開會咧都唔使驚咧會聽到隔離咧聽咩嘢嘅。但係依間房就同頭先個 den 唔同，呢個咧就會有個窗，有個山窗可以開咧望翻住咧頭先隔離間屋嘅 backyard 嘅。咁咧採光度咧雖然望北啊，但係咧首先咧有光咧可以咧入到嚟嘅，都配備上其實都算好大下。擺咗呢個長身型啦，其實擺咗個高身嘅大櫃喺呢一度啦，可以攞嚟擺嘢。後邊咧都有個凹位咧，做下其他唔同嘅擺下嘅 step 嘅 display 啊，或者咧做多一個櫃仔喺下邊都係可以嘅。浴室嘅話咧就係 tuck in 咗咧喺呢個 den 嘅隔離嘅。咁做咗咧 double vanity 喺呢一邊咧，做咗2個櫃，同頭先嗰個浴室下邊嗰個咧少少唔同嘅 double vanity。同埋咧，佢都有隻山窗嘅。呢隻窗咧，可能咧之後咧，你就要磨砂紙擺上去，因為而家係透嘅。但係可能發展商仲未 ready，所以咧呢一個咧，可能之後咧，佢係可以將透明跟住變成咧磨砂嘅。咁呢個咧，我去問發展商下。咁佢都會有一個咧企喺度嘅area 係攞嚟咧沖涼嘅。淋起嘅花灑頭啦，都係咧。有個拉得起嘅花灑就喺呢度，同埋咧佢都有個位咧可以咧擺下你啲沐浴露咧喺呢度。而家咧去睇埋咧另一個 stacked 嘅3房 townhouse。